Hello，大家好。今日又想同大家又再繼續分享啊。上一次我哋未講完嘅題目啊，咁就有好多謝有啲人俾咗一啲問題我嚇，咁多多鼓勵大家不斷咁樣提問啊，咁呢，因為你嘅問題呢會影響我下一次講嘅嘢嘅咁所以呢，即係歡迎大家無論係深淺問題同意不同意我都希望大家即係喺留言嗰度啦，或者喺我哋自己嘅 channel 度你都可以問嘅好想將上一次嗰個題目即係好快咁樣同大家重溫一下好快咁咁咧上次講到有兩種施洗咁咧就一種咧就係唔係兩種施洗，一種施洗不過咧就有兩個含義一個就表面嘅含義，一個咧就係比較深沉啲嘅含義咁咧表面嘅含義就係水嘅施洗就係你見到嘅，而靈裏邊嘅施洗咧你係見唔到嘅咁亦都解釋過就係上帝其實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匿埋喺邊嘅咧其實佢匿埋喺我哋個心裏邊嘅咁所以呢兩個基本嘅概念就希望上一次咧大家都明白。好啦，咁如果你明白呢樣嘢咧，咁就好啦因為今日咧我想重提翻其實一段好重要嘅經文。咁無論你有冇信仰都好啦咁呢個係基督教嘅一個好核心嘅一個信念咁所以咧大家聽下都係好嘅咁就係咩咧咁咧其實佢就係喺聖經嘅第一本書而佢亦都係第一章添咁所以咧既然咁重要嘅話，咁呢句説話就即係比較我哋一個重要嘅根基咁無論你係猶太教好、基督教好、天主教好佢哋都係共同同意呢句説話嘅係咩説話呢？就係其實以前我都講過不過呢度重新再講。神係照住自己嘅形象做人乃照着他的形象做男女咁所以咧神咧就又唔係男又唔係女，佢係單性嘅咁只不過喺佢嘅呈現上邊，佢就呈現咗有男同有女嘅咁當然啦，就同佢嘅繁衍有關啦不過呢個我哋唔係呢個今日講呢個題目咁我哋其實想講嘅咧就係其實一開始咧，其實呢個係嗰個核心信仰即係原來神係有，唔係應該人係有神嘅形象嘅呢個係重點人係有神嘅形象係重點咁就正如我上次講嘅話，橙裏邊嗰個上帝就係嗰粒核咁個上帝就係其實係住喺我哋嘅心裏邊咁咧就亦都感謝啦。其中有人問到咁就乜唔係上帝係無處不在嘅咩點解淨係住喺我哋個心裏邊嘅咧咁究竟係咩一回事咧咁其實咧我就亦都用過一個比喻咁咧就用收音機嚟做比喻咁上帝又係好似個收音機咁樣咁就我哋嘅廣播電台佢就將嗰個廣播信息咧就用無線電就覆蓋咗成個地方咁如果你用到短波收音機嘅話咧，就基本上覆蓋全球嘅咁只要你有一個收音機咧，咁你就可以收到嗰個頻道之後咧，校啱台之後咧，你就會收到收音機嘅信息廣播電台要講嘅嘢或者係新聞節目或者係一啲唱歌或者啲討論之類咁嘅嘢
咁咧其實呢個貼切亦都係十分好嘅嚇。咁咧就我先發現原來咧呢個係一個更加容易令到我哋明白，原來收到神嘅信息係要靠有神嘅種子喺我哋心裏邊。我哋嘅所謂核心信仰啦嚇，就係從你冇呢個收音機到你有呢個收音機呢個過程咁所以即係大部分人咧都唔係太 aware 呢個過程或者係我比較即係鑽研聖經同埋呢個信仰咁我就唔想話人云亦云所以咧我就花咗好多時間即係研究聖經亦都喺實踐裏邊咧就究竟係神係咪真係一正存在嘅咧究竟我哋點同佢溝通嘅咧咁簡單啲嚟講啦唔好講得咁咁技術性即係我要盡量將我嘅説話令到比較平民化啲，所以有時你會見到我要諗一陣嘅，因為我已經習慣咗用即係基督徒嘅術語去講嘢，變咗我要調整一下咁令到大家明白。咁其實咧其實我哋如果你從聖經嚟睇咧，其實咧好得意嘅其實咧每個人都聽到上帝講嘢嘅喎其實佢哋係知嘅喎唔論你信與唔信都好你會睇到聖經裏邊咧有好多唔係信喺聖經講嗰個神嘅咁但係咧佢係會同上帝講嘢嘅你信唔信咧佢都會同你講嘢，只不過你冇留意嘅啫。咁就正如頭先我講嗰個收音機雖然你未必話調啱嗰個頻道其實你都係會聽得到嘅，只不過佢把聲可能你因為校得唔係好準咁所以咧你其實聽得唔係好清楚，但係你調準啲之後咧，你就會聽得到佢講嘢㗎啦。嗱，我意思佢講嘢嘅意思絕對即係我想澄清一樣嘢，有好多人咁講就話我聽到上帝叫我做一樣嘢，我走去做咁如果你係有呢咁嘅情況咧，我建議你快啲去睇醫生即係除咗一啲特別例子，上帝會直接同人講嘢之外咧上帝係唔會同人講嘢嘅同埋佢同你講嘢嘅方式我諗要唔知可能要隔好耐，因為我要解釋好多嘢，你先會明白究竟上帝點樣同我哋溝通咁所以咧，如果你聽到有話上帝同你講嘢，話佢叫你做某樣嘢咧咁你快啲睇醫生咁但係通常基督徒話上帝同佢講，上帝同佢講，其實佢講緊另外一種意思嘅佢只係用咗另外一個嚟表達嘅啫咁所以anyway 我想再重新講一句就係究竟我哋點明白上帝嘅意思嘅咧咁樣咁其實咧有幾個技術性嘅方法咧，其實係可以解釋嘅。不過咧喺而家呢個時候我唔方便咁講，因為我一講咧你可能會更加混淆咁所以咧都係一步步嚟啦咁你起碼明白咗啲基本嘢先啦咁所以咧個題目通常我都係有level 1、2、3嘅咁就一度去到level 7嘅即係第七層第七層嘅層次咁而家我去到只係第3層左右嘅啫要再講得更加深入先至更加深層次嘅，你先會更加明白究竟原來上帝係咁樣嘅即係比較簡單啲嚟講而家。咁就再講翻就係話你點樣調翻嗰個收音機㗎啦？等到個收音機能夠收到上帝嘅信息究竟係點樣一回事咧？咁嗱，正常嚟講啦，簡單啲嚟講，其實就如果你去聽牧師講道或者自己去睇聖經其實喺嗰個環境度咧嗰個上帝嗰個俾我哋嘅信息咧，其實會比較清楚啲嘅如果你一般生活上咧，上帝個信息就你冇咁留心咧，其實冇咁容易會聽得到嘅。咁所以咧就但係我想再比較清楚啲、明白啲再講究竟調得正呢個收音機個重要性喺邊度
因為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救恩嚇。咁點為之救恩呢嚇？咁大家睇一睇我呢個 whiteboard 嚇，希望對大家有啲幫助啊。好，呢度呢就有個人咁畫得麻麻地就佢有個心嘅喎好，咁但係呢，呢度又有第二個人佢又係有個心嘅咁呢，呢個心呢就有啲特別啦。呢個呢就係基督徒哇好大個，我要整翻細少少先等我容易啲畫清楚啲。好佢係佢嗰個調得啱嘅頻率嘅佢係會明白上帝嘅意思嘅就算兩個人聽埋同一句説話，有一個人會聽到部分而有神喺佢心裏邊嘅人呢佢就會更加明白上帝喺嗰句説話嘅意思。我想再或者用翻嗰個橙嘅做比喻，就話其實咧呢度咧就有段文字或者有人一種敘述咁咧有神嘅靈喺佢個心裏邊睇到嘅嘢，佢就會睇到表面嘅嘢佢就只會睇到啲表面嘅嘢表面表面。哎呀，真係唔好考自己啲中文。表面咁但係呢，同另外一個有上帝嘅嘅靈嘅喺佢心裏邊嘅呢，佢就會睇到上帝嘅意思啦。唔好神嘅意思哎呀，意思好，意思好呢個重要表面意思同神嘅意思啦就好似個橙咁樣咁嗰個呢篇文章就好似個橙咁樣你可以睇到表面意思，你亦都睇到神背後嘅意思咁所以呢，你有神嘅靈喺你心裏邊呢，你係會明白多啲嘢嘅。呢個緊要啦點解呢？因為喺人生裏邊有好多嘅路有好多走嘅路譬如話你去究竟揀咩大學去讀書究竟你個婚姻對象係邊個應該定居喺邊度究竟你個職業係乜其實你好多嘅選擇究竟你點知道你邊個先至係揀得最好嘅呢？咁樣咁好多人呢就會用表面嘅意思表面嘅意思去揀佢嗰條路嘅咁但係有神嘅靈嘅人嘅呢，除咗呢啲之外除咗係number one number two、number three 或者咁樣好啲或者咁寫好啲就係 number two、number three one two three 呢即係呢三條路呢，就唔論你係咪基督徒都睇到噶啦，因為總之一個有正常智慧嘅人呢，都會見到呢三條路噶啦。但係呢，基督徒會見多唔同嘅路向噶仲有1、2、3、45同6咁樣咁有啲我亦都可以話就係有陣時你話即係唔好話咁偏心啦即係我直接咁講咧，就係有啲咧其實唔係基督徒都睇到嘅就好似譬如話我用呢個嚟做比喻啦第四嗰個咧其實你唔係基督徒都會見到噶啦不過咧佢就唔會覺得嗰個係個 choice 嚟嘅
咁其實五同六咧就有機會我想表達就係五同六咧係睇表面嘅人咧係睇唔到五同六嘅咁可能有啲地方就係有啲係咪基督徒都睇到啦有冇即係有冇神嘅嘅靈喺個心裏邊啦咁但係五同六嗰啲咧冇神嘅靈係睇唔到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個收音機校啱得頻率聽得更清楚嘅話咧，其實一個有正常智慧嘅人你見到1、2、3、4、5、6咁會發現即係嗱，你見唔到5同6就冇得講啦如果你見到如果你見冇5同6嘅，咁你咪喺1、2、3、4嗰度揀最好嗰個咯，係咪咁但係如果你多咗你因為你明白睇得清楚，原來嗰個更深沉嘅含義，其實仲有5同6嗰陣時候，都係一個可行嘅方法嗰陣時候，你可能揾嗰個可能嗰個可能脫離生天嘅其中一個方法嚟。嗱，點解咁講呢？喺好多人喺一個好絕望嘅情況下嗰陣時候呢，你唔好話聽到上帝講嘢啦，或者上帝嗰個選擇我哋連就算係正常嘅人1、2、3，佢都未必見到1、2、3，佢可能憑直覺就覺得第一個就係唯一一個可以做嘅嘢就係譬如話而家呢個時候去搶口罩即係話而家即係疫情肆虐咁個個都想去搶口罩，咁其實係人都會覺得一定係搶口罩噶啦咁你咪走去買晒啲口罩翻嚟咯咁樣。咁但係呢個如果你細心細心層去諗一諗嘅，其實係咪揾口罩緊要還是係揾即係揾番梘或者係揾洗手液緊要呢因為我都同大家講過啦其實咁樣傳染係冇咁容易嘅，反而係你隻手自己傳染自己多啲所以連我個醫生佢都係咁樣做佢見啲病人佢唔戴口罩嘅喎咁所以重點係反而係洗手，唔係戴口罩咁所以anyway 我唔係話講呢個醫學常識，我只係話當一個人喺一個絕境嗰陣時候佢哋個直覺只會係去個直覺嗰個第一嗰個 choice 嘅啫，2、3佢都未必諗啦。好啦，如果你2、3都唔諗，你唔使講4、5、6啦，嗰啲係特別上帝有一個特別嘅方法帶領你去逃出生天嘅咁所以喺我哋平時一向以嚟，我哋點解要追求上帝嘅意思就係其實等我哋個收音機咧收得清楚啲等個收音機收得清楚啲，等我哋明白更清楚現實嘅情況，去揀最好嘅方案就唔係一般人諗嗰個。仲有或者下次可能我再強調多啲就係5同6呢，其實係唔同人有唔同嘅做法嘅，唔係一概而論嘅，因為上帝係同我哋係有直接嘅關係嘅，所以呢5呢可能係俾A 嘅基督徒6可能係俾 B 嘅基督徒嘅唔係話所有人都應該係做埋同一樣嘢，而唔係所有基督徒都應該做埋同一樣嘢咁就要睇下唔同嘅人喺唔同嘅情況下，佢上帝有唔同嘅帶領咁所以因為呢個神係我哋時時用一個terms 就叫話personal God 即係一個又唔係私人嘅神即係意思係話係佢同你一個親密嘅關係佢同其他人嘅關係有另外一種佢同你又有另外一種咁所以佢喺唔同嘅人有唔同嘅帶領咁所以呢，我哋要追求一樣嘢就係究竟點樣將嗰個收音機可以調得更加準確，等我哋明白喺當時當刻喺我呢個情況下應該點樣做。哇！呢個就即係大學問啦我就足就搞咗咁多年，就算係開始明白原來上帝即係有時我哋叫做主而主原來係咁樣同我哋有一個咁樣嘅互動嘅。所以
我會遲啲一步步再解釋啊，即係從聖經裏邊啊，耶穌點樣去同佢個父神交通啊，而佢改變咗阿耶穌嘅行為啊，而喺裏邊學習究竟我哋啊應該係點樣同我哋嘅天父啊，或者我哋嘅上帝啊去做一個密切嘅關係，就唔好人云亦云啊，人話係咁你就話咁啊，咁我哋應該係會更加有智慧啊，更加精確，對神對人都係有益處嘅。亦都記住啊，神係住喺我心裏邊㗎，係密不可分㗎啊！只不過係我哋一路以嚟都冇正面咁樣去或者留心神喺我哋心裏邊嘅聲音啊！咁所以呢，奉勸大家就係多啲去睇聖經啊！咁當然啊，即係我都知道聖經係唔係容易睇㗎啦啊！即係我都講過，一睇聖經我就會瞌眼瞓啊！我講以前啫但係如果你明白真正嘅聖經嘅話呢，你就會更加明白神嘅心意啊，亦都可以喺你日常生活裏邊呢我哋叫將神嘅特質將佢表現出嚟，就好似上次咁講如果你一個甜嘅橙嘅話呢你嘅表現呢，亦都係一個甜嘅橙嘅表現即係話好似我咁如果你見到我時時笑嘅咁即係失驚無神都喺度加大笑嘅話，咁你就知道我心裏邊係一個好開心嘅靈啦咁就即係希望你如果有呢個咁樣嘅神喺你個心裏邊做主嘅話呢，你嘅生命生活就會完全改變㗎啦。好，今日就講到咁多，好，下次再見，拜拜。